Care for the elderly is one of the policy priorities of this term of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has for some time been responding proactively to the challenges of an aging population and committing more resources to supporting our senior citizens. 政府宣布下個月起將申領長者綜援嘅年齡由60歲收緊至65歲。全香港嘅3個有1個長者係捱緊窮嘅，就係而家香港政府要啲老人家要賣埋樓賣埋身家，等到係窮到冇飯食啊，冇屋住啊，你先俾個津貼俾佢啊！你哋保護人哋自己個飯碗，唔會同嗰啲公公婆婆講嘢㗎。 完全都唔會為我哋着想噶。我啲老人家好唔忿氣啊！我哋對社會都要貢獻，咁你點啫？嗰啲飛豬豉油、生抽，包嗰啲糖。嗱，我哋做係70歲㗎，俾幾多啊？1300。1340。買幾個生果啊？啊！你問你香港政府你咪傻嘅？陳茂波係咪傻㗎？諗埋啲無謂嘢啊！咁啊，私煲啊！啊？得啦。 13、14歲已經周圍找㗎啦，由細個起就掘山草，啊，跟住做泥水，正式就到3年級咯。一係揞起將衣皮揞起佢，一係你將膠紙，你話我做咩啫？我都唔知。而家咪做看更，氣力問題㗎啦。 雖然我仲係有氣力做，但係危險我就唔係話為咩嘢㗎啦，係咪先？有成10幾年嘅已經啦，腳筋隔斷2條，咪有條冤駁筋咯。 今晚駁完咁啊，聽日出院，個醫生話喂唔得喎，我話唔得，我都要出院㗎啦。你大姐哦，你大姐要食夠啲食咯。不過到而家咪有啲後患咯，天氣再炒佢，間中跛1、2日啦。
都有成20幾年啦。老婆佢心臟病，當時醫生嗌我簽紙，我4年至5年到要換㗎啦，個金屬心瓣啊。咁佢出院之前同我講過句説話嘛，我話死硬唔閉啊，邊度都冇去過，真係邊度都冇去過旅行啊！我話好，你好翻你咪去邊都得啦，我揾錢，最多我辛苦啲揾錢俾你去旅行。咪邊度去過啊？佢有周圍去過啊，變咗我而家冇去過啊！係咪啊？阿娜出人工啊！你升機做你好辛苦啊！多謝多謝。你真係啊，係啊，點一點數一數。Long Long con à đừng có đâu ngào vậy người ta đâu phải tôi là thích dần thằng ơi 我有行啦，我唔諗就阿峰飛翻落嚟。我行出去噶嘛我掟人幫佢掟起佢買啦，自豪嘅呢個自豪人雞啊！跟極佢嚟咯。個薯仔擺佢勾住腳 OK 行開人唔敢行開。打唔到釘嘅喎，冇理由打唔到㗎。你個隻馬騮個定住佢落嚟啦。我咯，放走啦，唔係放腳啊！條腳都放咗啦。隻鞋都唔會喎，我咩啊？隻鞋都唔會喎。呃唔到喎，連鞋都唔會喎。波扎都冇喎呢戶嘢。嗯？呢戶波扎都冇。冇啦。冇啦，係咁多啦。係咁多㗎咋？喂，唔好，唔好呀！有冇搞錯呀？我冇搞錯嚇。我都冇。唔得，係多謝嚇，如果咁樣啊。好飲茶。啊！多謝喎。唉，我多謝你。我多謝你，真係多謝。求到你有時都唔咩，都唔係話咁認真同佢咩噶嘛，計噶嘛。俾6嚿水我，梗唔要啦。
呢行㗎啦，做乜嘢？寫字樓就冇我哋份啦，睇更都唔請我哋啦，睇更都過咗60歲唔請㗎啦。一共就今日個車扣咗100公斤水，咁即係600公斤，合埋個車800公斤，就1400，就1100蚊，1100蚊，有啲交通費計。嗱，你啲單唔要啦係嘛？唔要。而家靠唔住，下次唔肯使佢，唔肯賣俾佢。我唔使驚冇人要嘅，我撳埋一車，直情揾架雞車去到我自己睇房。你幾多車錢，我俾幾多錢。如果我真係傻㗎，如果俾200蚊我啲車啊，而家1100蚊，使閪你賣啊我話！係咪先？有閪心機執咩執都冇用。喂，好啦，走啦。喂，小陳。啊，睇有咩意賣？睇食咩魚先？依啊。有冇幾條菇頭啊？要1條啫，俾條細嘅啦，唔會咁大條。呢條夠唔夠大？冇細㗎啦。冇細㗎啦。幾條啊？係呢條啦，幾多錢啊？嗱，龜全部俾佢浸晒。工業同教育嘅工作安排，我就講到呢度。下邊我要着重講下3個問題。中英諮詢。即係你唔要求啊！唉，我要人有幾多錢？做人嘅嘢唔使話要求太過分嘅。你捱得到今日，而家咪要執到。